啲。我係 Sarah， 因為我哋唔可以偷人入智華，所以而家我就係 Kman。唉，我哋今日好榮幸邀請到我哋嘅 Intelligent 嘅舊生 ，AKA HKU 嘅老鬼嚟帶我哋智華 tour。而家我哋就喺智華1樓，好多人溫緊習，因為而家係 revision period。By the way， 智華係 average HKU student 要嚟溫習嘅地方，因為呢度可以食嘢，可以傾偈，而且佢話佢閂門，但係冇人見過佢閂門。呢度係無敵大場景，牆係窩嗰個牆，呢啲全部都係 meeting room， 隔音超好，你喺入邊唱 K 都冇人聽到。呢啲 meeting room 提早2日就會開放 online booking。演唱會飛同智華 meeting room 邊個難搶啲？我覺得智華 meeting room 難啲，因為你買演唱會飛有 wait list 有 queue， 智華只會有 error。我哋403， 2樓有無敵大海景 ，I mean 唔係好無敵，有小無敵大海景。呢個畫面入邊嘅1% 就係我哋嘅無敵大海景。水族館，小丑魚，嗨！下面有俾晒啲學名嘅，所以小丑魚學名係 MC Prime。OK， 嗱你睇下呢個假香港人又跑緊啦。當然你都可以好似我咁做一個悠閒嘅人，只要後邊冇人窒你，你就可以悠閒地走。老鬼，我張卡喺你度啊喂！嗱，老鬼最後都係要等我。事實證明，邊個最快，過程最快，係唔代表結果都最快。就好似而家咁，我仲出去先個老鬼，哈哈哈哈！呢個就係我哋嘅智華 tour 啊！HKU 有冇得開麥揾人嘅咧？可唔可以？Rico 先生 ，Rico 先生，你嘅學生同埋前員工喺智華館揾緊你，請快啲到智華館集合。揾到啦！睇來你廣播係有啲用嘅，辛苦你啦 Kman。有一次咧，我喺 KK 燈上緊堂，跟住我中間放廁所名，喺細下手嗰度聽到，跟住我一擰轉頭，所有廁格都係開住，跟住我就走咗。到你啦 Joey， 我嘅鬼故就係有一日我夜晚10點幾先走嘅時候，我喺莊月明，which is 著名嘅鬼屋。跟住我就行落去，見到有個女人用普通話問我，請問教堂怎麼走？但係嗰個鐘數咧，所有嘅教堂咧已經係閂晒，因為同佢講話，不如你聽日先去啊。係冇着鞋啊，係冇着鞋。有冇影㗎？我冇留意，即係黑色嘅，已經天黑，係差唔多睇唔到嘢咁樣。跟住我同佢講話，不如聽日先去。跟住佢話可唔可以留喺度㗎？跟住我有驚喎，呢度啲門鎖晒，跟住我就走咗。呢個係 Centennial Garden 啊，係咪叫 Centennial Garden 啊？好靚呢度，花園仔啊，外方內圓邊度啊？外圓內方。我唔知喎，冇睇，你睇下塊牌。呢個啊？呢個啊？真嘅好似話。呢個啊？即係外圓內方啊？外圓內。真係喎，勁喎，有做功課喎。今日學到嘢啦。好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周易興樓啦。周易興樓係基本上係 engine 嘅學生會喺呢度上，就係有 electrical and electronic engineering 啦，即係 triple E 啦，跟住 civil engineering 啦，同埋 computer science， 同埋有好多 engine 嘅 lab 都喺呢一度，喺呢個 building， 所以讀 engine 嘅同學之後可能就會經常嚟呢度啦。by the way 呢個係 University Street，Upper University Street。咁呢台咧有陣時咧就會有好多 booth 放喺度啦。
就係啲 society 可能招人或者有活動嘅時候，就會喺呢一度擺 booth 啦。呢個係 composite building， 咁入邊咧真係有好多嘢嘅。嗱，樓下就有我哋 HKU 標配嘅 Starbucks 啦，同埋有幾間嘢食啦，仲埋有個廢水啦。跟住咧，咁呢度入邊咧，仲有我哋 HKU 嘅 on campus hall， 就係 Simon 李國賢堂。如果想多姿多彩嘅同學咧，就要留意啦，就喺呢度啦。好，跟住呢度都仲係 U Street 啦。我想講呢度真係好舒服喎。多人就唔舒服㗎啦。Imagine 你係噴水池上堂。嗱，呢啲窿咧就全部都係會俾啲數 book 嚟擺 booth 嘅地方啦。例如每年佢哋要招人或者要招 exco， 或者佢哋要搞 event 都會喺呢度擺嘅，但係就要 book 咯。HKU 嘅 music club 仲會喺呢度 busking， 前面就係 Inno Wing 啦。Inno Wing 係咩嚟嘅咧 ？Inno Wing 係我最中意去嘅地方，因為Inno Wing 入邊有一紮嗰啲 lab 啊，跟住或者我哋嗰啲 student organized group 全部都喺入面嘅。跟住咧呢度就有 Run Shaw Building 邵逸夫樓，就係要 Run Shaw 嘅。唔知可能邵逸夫英文名叫 Run。Maths 嘅 department 就喺 Run Shaw Building 嗰度嘅。個面嗰啲噴水噴得咁興奮嘅，多數好含蓄噶嘛。呢度咧係 Subway 嘅用餐區嚟嘅。嚇 ，for real 咩？係啊，即係啲人當佢係 Subway 嘅用餐區，基本上啲人買完 Subway 就會喺呢度食嘅。Subway 或者 sandwich club 係 Subway 或者 sandwich club 就會喺呢度食嘢，就會望住啲水同埋草食。好，好靚喎！我都冇行過呢度好開心啊！呢度好舒服喎，喺度讀書應該好開心係嘛？麻麻地，麻麻地。我哋講多次，我哋嚟多次。哦，喺度讀書應該好開心係嘛？假嘅，麻麻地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傳聞中嘅鬼屋，就係莊月明啦。點解佢係鬼屋咧？因為咧呢個地方特別多鬼故。其實係幾有嘅特色喎，好中意呢個喎。幾靚嘅，但係入邊嘅氣氛就入邊嘅 design 就有啲嚇，唔係我覺得幾型喎。奇怪。可以做啲扶手啊嘛？真㗎？即係唔可以扶手，即係唔可以咁樣。唔可以咁樣。點解識簡體字嘅？因為呢個 banner 都大有來頭。呢個嘢咧係專課大陸學生。嗱，我哋咧年頭嘅時候收到一個 email 話有呢個大陸學生俾人呃咗唔知100萬定500萬。仲有錢嘅啲學生。係，而且全部都係大陸學生，所以呢個 mail 都係簡體字嘅。係啊。一個學生有500萬係咩事啊？我唔知係一個定幾個，反正佢 total 就係100或以上。係啦，我哋行呢邊，跟住呢個月明劇院咧都會，雖然佢叫劇院，但係其實都有大堂會喺呢度上嘅。例如我年頭上咗個 rank 唔到嘅 course 咧，就係喺呢度上，係坐爆晒嘅成個 theatre。幾多人啊？有冇600個啊？應該冇咁多，300。跟住呢度咧就係 HKU 嘅 clinic 啊，就係 University Health Service。想睇呢個 clinic 嘅同學咧係需要知道自己幾時病嘅，因為咧我哋呢個 clinic 咧係預約制。如果你唔知自己幾時病咧，你就冇得睇呢個 clinic 噶啦。哦，咁你病嘅時候預約，大概病好咗預約到咩㗎？應該差唔多。你病嘅時候約，病好就約到啦。係啊，我哋可以行啦。KK Learn Building 咧係 business school 嘅 building 嚟嘅，咁基本上大部分 business 嘅堂都係喺呢一度噶啦。所以呢個就係爆三門，叫咩門？邊度唔入得啊？所以過咗呢對門咧，我冇行過中間，即係過唔到三咯。Rico 過唔到3啊！你唔敢出嚟啊？過唔到三，唔夠膽。佢唔夠膽啊！我哋門之後爆咗4。咁你出嚟啦！咩啊？啱啱我抄都爆咗4，抄都爆咗4。所以我哋其實呢個係爆4門，佢過唔到3，但係爆到4。真係有個名嘅地方。過唔到3，但係爆到4嘅門。係啦。呢個係唔過3爆4門。我哋啱啱講緊話係讀大學之前要嚟參觀下，睇下自己中唔中意呢個氛圍。我幾中意呢個氛圍。如果我揀，我應該會揀呢度。一般讀大學前咧，你參觀你想去嘅大學咧，你連參觀你都覺得佢好靚。你入到嚟之後咧，就唔同講法㗎啦。係咪啊？ComU 都係嘅。嗰陣時我第一次參觀 Cambridge 嘅時候，我都哇好靚啊！
之後就冇時間睇啦。入到去就冇時間睇，係啦，而且入到去之後，當你多嘢做嘅時候，你就會點睇都覺得好唔順眼㗎啦。都有道理。係啦，叫哦， Happy 呢度係 Happy Park 啦，係呢個名唔係我哋作嘅，佢真係叫 Happy Park 嘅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 open area 啦，其實係幾 chill 嘅，不過都冇不過啊，總之就係好 chill 啦。跟住呢度係 main library 啦，main library 都係好多 HKU 學生會留嘅地方啦，但係有一個缺點就係佢10點就閂門啦，所以10點後咧你就要自己揾定一個竇嚟溫習啦。呢度就係 main building 嘅其中一個入口。main building 咧係一棟好舊嘅 building 嚟嘅，咁入邊有一個 hall 啦，就好多社堂都會喺呢度 high table dinner， 或者係一啲 faculty 嘅 high table dinner 都會喺呢度嘅。哇！呢度咁 chill 嘅，點解你冇嚟過咩？冇，呢度都係一個打卡點嚟嘅。原來打卡點喺呢度啊！我真係諗佢哋喺邊度影。哇！呢啲凳，呢啲係你哋上堂會用嘅凳啊？係，我想講咧，佢係超級左手 friendly。咁咪好咯，我要咁樣先。左手唔 friendly 你話？唔係嘅，有左手台㗎，我冇嘅。有嘅，但係佢係你啱喎，你左右點算？佢可能你要咁樣寫字。我用隔離，即係因為我係隔，因為我哋30張嘅一個位㗎嘛，我要隔一個位㗎嘛，考試咁我都放咗隔離張台咁樣寫字。好奇怪。我有試過，因為 accounting 要考好耐，因為我就同個 tutor 講，我左手可唔可以換張台？佢就咁你行出嚟先，行出嚟寫。即係 teacher desk 嗰啲。嚇！好癲癲！係啊，呢度就係碌柚 hall 啦，就係傳説中嘅碌柚堂。Yeah， 所以呢邊都仲係一堆上堂嘅地方啦。同埋仲有個超級大。好有儀式感嘅呢個地方。佢開門嘅時候 ，high table 嘅時候，其實係幾靚。呢度出去就係離開 HKU 啦。呢度。好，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參觀咗 HKU 嘅 campus 啦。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度咧？咁我都建議，如果你係上嚟讀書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嚟呢一度感受一下呢度嘅氣氛先啦。就睇下到底啱唔啱你自己嘅，即係其他學校都係啦，因為香港好近啊嘛。咁如果你有咩問題咧，都可以 contact CEC 嘅老師啦，或者我哋會轉介俾你嘅。係啦，跟住佢哋就會揾翻我嘅，或者咧都可以直接揾我都 OK 嘅。或者你可以直接嚟呢度睇下啦，因為我覺得都值得你睇下，都唔遠啦，係咪？康標都唔遠。係好近嘅。好，咁如果下次你哋想去我哋睇邊度嘅話咧，就話我哋知啦。咁我哋下次再睇去邊度啦。嗯，好啦， OK，拜拜。拜拜。喂